同大家分享一個啱啱做完嘅交易啦。咁就喺黃金15分鐘圖嘅，做咗一張單係買 short 嘅。咁最主要睇到幾樣嘢。第一，我呢度見到一段明顯嘅力量啦。咁然後又打破咗最近一個低位啦，係啦。咁然後就喺度不斷等埋回調嘅。更加一個息路令到我覺得可以做 short 嘅原因係打埋呢一段，呢個成段都俾佢打穿埋嘅。咁喺短期內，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幾好嘅買 short 嘅一個息路啦，係啦。咁然後回翻落呢度嘅時候咧，其實就去呢度一個共鳴位嚟嘅，係啦。咁 suppose 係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呢度係一個角啦，一個段落嘅最低點啦，然後上咗嚟打穿埋佢，回調翻落呢度。咁最簡單一個做法就係支持變阻力嘅做法，穿咗呢一支我就會去買跌嘅啦。咁記得我當時嘅情況係睇15分鐘圖嘅時候未穿嘅，仲有大約4分鐘左右。咁但係我睇5分鐘圖嘅時候咧，其實已經穿咗噶啦。咁所以喺呢個位度就入買一個short 嘅動作。咁然後止損位可能呢個位放高多少少，俾多少少buffer位佢，大概咁樣。咁目標當時係諗放呢度嘅。係啦，大約1.9左右嘅 RR 係啦。咁係啦，流動性我想打穿呢個睇有冇機會啦，因為個市場落緊去。咁但係望翻轉頭，最尾我係喺你望翻1分鐘圖啦，係啦，最尾我喺呢度嘅時候，大約應該去到1左右，冇記錯嘅話係啦，去到1左右，應該大約去到呢個位左右，我就 risk free 咗。我就 risk free 咗，將佢擺咗落呢度個止損位，係啦。跟住由佢繼續行，去到 TP 繼續擺喺度嘅，係啦。跟住其中一個唔係好中意嘅一個巴出現咗啦，就係呢個綠色呢一支，係啦。因為佢一次你見到呢度成段落，係啦。我喺度做嘅時候，去到呢啲位嘅時候，因為嗱呢啲位 OK 啦，冇所謂啦。咁但係呢個位嘅時候，頭先有睇過啦，15分鐘圖呢個應該係一個 order block 嚟嘅，係啦，呢個應該係一個 order block 嚟嘅，係一段力量啦，係啊，阻住一個支持位啦，我認為係呢樣嘢。咁然後咧咁啱呢個位喺一個灰色嘅地帶入邊咧，一條唔係好靚嘅巴，咁我就將佢喺呢個位嘅時候咧落翻嚟嘅時候咧，呢位咧我就 TP 咗啦，TP 咗0.5一半，係啦，食半留半咁樣。跟住另外將呢一個止損位放咗落呢度少少俾佢。我個原意好簡單嘅啫，理論上佢要繼續跌嘅話咧，就應該係咁樣嘅，係啦，應該係咁樣落去嘅，打穿啦，打穿晒呢啲底啦，上去應該係支持變阻力繼續落去，應該係咁樣擺，所以我將個止損位擺咗喺呢度。咁但係落咗嚟少少，咁然後就打穿咗佢，咁你就剔咗剩低嗰一半嘅 profit 啦，咁就完咗啦。咁所以成個 trade 咧，其實係大約我睇咗一段 YouTube 片啦，咁然後就夠鐘我 TP 啦。咁大約應該係由3點半到1個鐘左右啦，係1個鐘左右鬆啲，咁就大約1:1左右啦，係啦。OK，咁食咗13蚊左右嘅，係咁，但係食一半啦，應該1:1左右，應該係大約咁樣左右啦，9蚊左右啦，係啦，就係咁簡單嘅啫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我今日做咗嘅唯一嘅一單交易啦，係啦。咁係咯，希望大家交易順利啦，希望可以幫到大家我點樣做交易一個諗法啦，係啦，多謝，拜拜。